Hello，我係鸚鵡，我係企鵝，歡迎咁多位加入我哋會員啦！呢一條呢係會員搶先收睇嘅新影片，遲啲呢都會開放俾非會員收睇嘅。廢話少說，即刻去片啦！哇！終於勁快咁樣過完安檢，然之後就可以入閘口。我哋有 last minute second 啦。作為呢個找數真漢子，嗱，依家我就坐緊硬咗啦，但係因為咧真係逼到咧影唔到嘢，所以咧就大家將就下。啱啱我哋經過嗰條咧就係亂江啊，依家咧我哋就見證緊啦，開定個地圖。我哋離開黑龍江省，進入內蒙古自治區。我哋而家就係喺條邊界啫，睇好似好近，但係已經望住咗地圖好耐，都仲未入到輪。今日我哋係晏晝，應該大約要坐10粒鐘。其實喺呢10粒鐘之前，我哋都坐過好多次唔同嘅晏晝，但係為咗做呢個找數真漢子，都係拍片俾大家睇。今次就冇合味道啦。好在買咗啲呢個唔賣廣告，拎走佢。到啦，準備啦！架車唔知點解突然之間都慢咗，可能架車過界嘅時候都要就住。有咩唔同出嚟？誒，蒙古包，真多！頂上呢個3個蒙古包，耶！嚟到呼倫貝爾市啦，嘿，新城市，解鎖版圖啊！冇錯，呢個呼倫貝爾大道係不得了。點解中間又甩咗一忽咧？因為呢一忽咧係黑龍江，呢個係咩加格達奇？日常啊！明天我也到啊，我们去啊。你买几桶啊？是吧？我怎么当成那样？哎呀，冇鬼，6蚊。6蚊一個杯麵，先係咁樣，我呢個都5蚊嘅。肚餓。坐硬着，仲要攬住2杯麵。咦？但係其實唔係好貴喎。其實車上面買咧，即係個鐵路專供都係收6蚊，所以下次可以考慮下，就冇買喺上車買，比貴多1蚊度。收垃圾啊！把这个扔到这里嗎？話說喺呢個火車上有一個好恐怖嘅現象，就係當有人開咗一個杯麵之後，其他人都會跟住開杯麵，呢個稱為羊群效應。喺火車上點樣可以將呢個杯麵賣到一個好嘅價錢？就係要喺佢面前食杯麵。今晚最初10點。好，嚟到牙黑石站，依家嘅時間係18點33分。好，啲東北人硬座都係7、8個鐘，頂到盡。我呢隻咁嘅鸚鵡話要坐10個鐘，被逼應試好慘，我而家好肚餓。本身都諗住喺海拉爾嗰度 stay 多1-2晚，但係我哋真係冇時間，係。所以辛苦你啦，坐多2個鐘。陪坐企鵝，收錢啊，收貼士。加油，坐多2個鐘你就可以去到滿洲里。貼士，俾貼士。各位，呢個就係真正嘅呼倫貝爾大草原。有冇覺得好綠油油？好護眼啊！我覺得。邊個近視、遠視啊、散光，快啲過嚟睇下呢條片。呢個就係海拉爾站啊！
哇！時間嚟到7:52，嚟到海拉爾站，就係呼倫貝爾大草原個站啊！坐咗7個鐘，終於到啦，係到咗，仲有2個站，要10點先到呢個滿洲里。頭先幾乎滿晒嘅車廂，大部分人都已經喺海拉爾站落咗，而家係冇人咁滯。哇！有2個洗面嘅地方，哇！唉，最後2個站啦，最後2個站啦，哎呀，條腰就快斷啦。呢個認月亮同大佬認錯嘅寶寶，Hello， 明應該睇喺嗰邊啊嘛，嗰邊好安全嘅城景。哇！月亮啊，個月亮好靚啊！一邊夜已深，另外一邊仲係夕陽西下，晚黑。晏座最開心就係可以瞓低。晏座踏出呢個臥鋪嘅感覺，雖然都伸唔直隻腳，但係都幾舒服。你睇下對面嗰個，可以保持儀態。呢個就係你個牌就喺你前邊，你冇諗影啊！呢個係滿洲里前嘅一個站啊，扎拉羅唔使。諾爾西，扎拉諾爾西 ，OK。扎西，吸下空氣先。扎賴洛爾西，唉，最後一個站。今日加車加到連個月台都爆晒，你睇爆晒已經。準備咯，吹雞咯。哎呀，哇，好涼啊出邊，仲有15分鐘報下時。我哋已經喺架列車度生存咗接近10個鐘，終於嚟到滿洲里，相當刺激。就嚟呢個傾電話傾咗好耐。到站咯，到站咯，呢度就係滿洲里路。哇！真係準時。哇！呢個就係滿洲里站啦，我哋嚟到啦，我哋嚟到啦。經歷咗10個鐘車，終於嚟到內蒙古嘅滿洲里站。呢度咧係接住又係俄羅斯。依家咧第一步係出咗站，然之後咧就去睇下邊度有嘢食先。好肚餓啊！今日成日都冇食過嘢，淨係食咗個奶磚同埋個麵，同埋呢度天氣都真係幾涼。嘿，餐車 ，hello， 餐車，呢個係晏鵝，哇，好多晏鵝車啊今日，喺度加3添，睇下加1已經出現啦，喺8號車隔離攝咗個加1，加2，加1加2卡，滿洲里歡迎你。哇！真係歡迎我！哎呀，就係喺度飲嘅。滿洲里歡迎你。哦耶！成功出嚟！哇！終於嚟到呢個滿洲里啦！有時間有分鐘 ，good。呢度嘅北邊就係俄羅斯啊。其實呢個軌係通去俄羅斯，呢度有班國際火車 K19係可以去，不過唔知道開跑。但係好貴啊嗰班 K19。係啊，
佢哋跨得過佢車定？嗯，知道自己嚟咗內蒙古咧，就係你見到佢開始有呢隻蒙紋啊！呢個就係大名鼎鼎住一晚要2000人嘅豪華酒店。好，